大家好，大家怕唔怕失敗呢？大家對上一次嘅失敗係幾時呢？咁常言道，失敗乃成功之母。咁我梗係唔係講呢行嘢啦。聽得我節目內嘅聽眾咧都知個感覺啊，我啲節目感覺就係尋找緊自己，了解緊自己。我都要了解緊自己。咁我又唔係講咩要成功先要失敗呢行嘢。咁失敗喎，你對上一次失敗嘅事，任何人都失敗過啦。即係由其實細細個由考試默書，或者你去比賽、運動比賽，或者 BB 咯、行路咯、跌親啦，其實都係一種失敗嚟㗎嘛。即係挫折啦，或者跌倒啦，即係失敗可能呢個詞語可能比較終極一啲，即係件事完咗啲成敗咁樣個結果，但係個過程裏邊，即係我哋衰咗啊，咁我都可以都係一種失敗，即係我講嘅即係遇到嘅挫折啦。咁由 BB 仔開始去到讀書，去到出嚟做嘢，唔同形式嘅失敗有試過，追女仔、表白失敗咗，運動比賽失敗咗，A level 或者依家GSD 唔知啊，即係考試失敗咗，或者 interview 失敗咗。咁呢啲都係失敗。你怕唔怕失敗呢？我都唔係咩，我都係凡人嚟啫，我都怕失敗嘅。因為失敗有成本啊嘛，一係從頭嚟過，一係咧就你損失咗啲嘢，係咪？咁邊個會鍾意失敗嘅啫？係咪先？我哋唔係偉人喎，我哋唔係嗰啲即係科學家喎。有啲好正能量啊，或者正向嗰啲人就話：我唔係失敗啊，不過我係知道咗一個唔得嘅方法啫嘛。即係譬如做實驗，佢即係睇啲例子話，我唔係失敗，我係揾到一個唔啱嘅答案啊，好正能量。咁我又唔係，即係我哋唔係我哋普通人嚟嘅，有邊個鍾意失敗啊？即係呢排睇一啲嗰啲成功學啊，或者啲富人思維咧，係特別唔同啲嘅。嗰啲富人思維就係話：我要快啲失敗，越快失敗越好。因為你一失敗，即係嗰條路唔啱啊，嗰條路唔啱就揾到第二條路咯。即係譬如佢創業又好，做生意又好，或者諗件產品出嚟，佢越快 fail 嘅話咧，咁佢就即刻可以改第二樣嘢。即係佢哋個思維就係咁啦。你唔行就唔知得唔得噶嘛，你行咗唔得咪轉咯，唔得咪轉，唔得咪轉咯。即係佢，但係我哋唔係呢啲咁嘅高人啦，我哋普通人啲凡夫俗子啊。咁我第二個問題啦，即係你怕唔怕失敗？第一個問題啦，你幾時失敗？自己回想下幾時失敗。第二個問題啦，有冇啲情況你明知好大機會衰，你都會去做咧？其實咧，你諗下，你諗下，其實都係有啲情況係咁樣嘅。譬如我表白或者我求婚，我都冇十足十把握嘅喎，但我都照講喎。你又會點咧？大家諗下，你考試嘅時候，你預咗炒嘅，你都係會去考嘅。你冇缺席嘅喎，你冇 absent，其實可以 absent 嘅嘛，0分咯。不過你考咗可能都有30分，即係至少有30分啦。咁比賽咧，你明知
你唔夠嗰隊打㗎，你都你都落場喎。其實你都諗住輸緊嘅，點解要落場啫？慳翻啖氣好過啦。你明知輸，你唔係覺得有1% 機會贏，你99.99%、100% 係輸，但你都會打嘅喎，你都盡力去打嘅喎。點解啊？即係點解有啲情況，你就算你知道會衰，你都會去做？你有冇諗過？大家有冇諗過？雖然你明知衰，我明知表白唔夠嗰啲高富帥嚟㗎啦，佢即係咁啱有個高大靚仔又有錢嘅追佢，你都唔夠人冚㗎啦，點解你都要去表白咧？或者點解總有人去表白咧？傻㗎嘛，唔怕雨啊嘛，面皮厚啊嘛，係咪咁簡單咧？我自己為例咧，其實我就係我點都要去試啊，因為我唔想一個藉口俾自己，即係將來我唔想話我唔追個女神啫嘛。如果我同佢表白，其實我有機會成功㗎，即係我唔落場打啫嘛。嗰場我落場有機會贏㗎喎。考試我冇去啫嘛，瞓過籠啫嘛。如果我去嘅話，其實我可能合格嘅。呢啲可能有機會，係啊，冇錯啊，0.1% 都係叫有機會嘅，有可能㗎。咁點啫？你證明唔到自己失敗，亦都證明唔到自己會成功咯。你冇個事實就係個結果永遠都唔會出現。即係我就係有咁嘅心態，我都怕失敗，但係我更加怕就係我將來有個藉口俾自己咯。所以就試咗表白咪表白咯，求婚咪求婚咯。可能即係當時我都同朋友分享，我話遲啲諗住去求婚啊。跟住啲朋友就問啦：如果佢唔應承咁點啊？係咯，如果佢唔應承咁點啊？有冇諗過？我又冇乜太大諗過，我就好簡單，就如果嗰陣時如果佢唔應承，我就問佢點解咯。咁咪改善咯，改進咯。即係如果佢話嫌你唔夠上進，咪上進啲咯。如果冇樓嘅咪買，即係唔係買樓，即係賺錢去買樓啦。咁如果係覺得對佢唔夠好嘅，陪佢時間唔夠多，咁咪有陪多啲咁樣咯。即係，但係你唔去求嘅話，你唔知㗎嘛，你唔知嗰個問題喺邊度㗎嘛。你唔表白嘅話，咁就算佢你又好，吹水都好，咁你表白，然後佢就話覺得你未夠好，或者覺得發展得太快，仲未有戀愛感覺，咁咪繼續醖釀下咯。咁又係，因為至少你有一個答案㗎嘛。咁你就如果有得去解決咪解決咯。即係我係用呢個心態，譬如 interview 衰咗，見工衰咗，咁你都大概估到自己衰乜嘢，答得唔好啊，或者佢嘅要求係乜嘢啊？做咁，如果你唔去 interview 嘅話，咁你永遠都唔知道個答案㗎喎，或者你冇一個進步嘅空間㗎喎，嗰個嘅原因問題喺邊度你唔知㗎喎。所以我個性格就係咁咯。我都係怕失敗，但係更加唔想嘅就係將來有個藉口俾自己，我唔去試啫嘛。呢啲講你冇意思嘅，其實你永遠都求證唔到噶嘛，已經過咗去啦都。咁希望大家聽完我呢一集節目之後，諗下自己
會唔會多啲嘗試咧？或者背後係乜嘢咧？嗰個勇於去明知衰咗都要去做嘅個背後係咩原因咧？或者你就係一個明知衰就唔會去做嘅人，都冇所謂嘅。呢個世界就係咁現實。咁我明知衰㗎啦，咁做咩去做啫？嘥錢、嘥力氣、嘥精神，我都冇乜所謂嘅，即係個人選擇。但係即係就係了解自己咯。你怕唔怕失敗？但係你一個好唔怕失敗、會力求上進嘅人啦。咁今集就講到咁多，歡迎大家繼續收聽。難多口水難多廢話，我係保羅。